好啦，今次咧就分享呢個羅馬書第七章。咁咧第七章咧仍然即係我哋知得到啦，先前嘅幾章都係討論緊罪，咁呢度都唔會例外。不過咧第七章裏邊咧就係講緊我哋點樣脫離，可以點樣脫離呢個罪嘅惡果咧，或者我哋點樣可以喺呢個律法底下被脫離咗呢個框架咧咁樣。咁所以咧，其實呢度咧，你會見得到咧，保羅係引用夫妻嘅關係啦，一開始咁啊講緊咧，即係如果一個人喺呢個夫妻嘅即係關係當中咧，如果係要脫離嗰個丈夫或者妻子咧，只有咧就係生命嘅終結啊！咁所以因此嚟講咧，喺耶穌嘅教導啦，咁亦都講啦，即係如果你唔係為咗犯奸淫，係為咗去做呢一樣嘢嘅話咧，咁基本上咧喺神嘅角度裏邊咧，係你結咗婚之後咧，就係終身伴侶嚟嘅嚇。咁但係問題咧喺當時嘅環境啦嚇，咁有好多嘅埋怨啦，又或者即係唔同嘅家庭嘅問題啦嚇，咁呢啲我哋不得而知啦，我哋只可以估計啫嚇。咁所以咧喺呢一點嚟講咧，耶穌就話摩西許你哋嘅，即係俾你哋咁樣做咧其實就唔係佢願意嘅，只不過你哋係逼佢嘅啫嚇。咁啊喺呢方面嚟講咧咁即係呢度咧就第七章嘅第一節開始講啦，咁講緊即係我哋從呢個罪當中咧套入到去家庭裏邊咧咁講緊咧即係點樣先係真正嘅即係律法上高嘅脫離咁所以因此嚟講再引申落去咧就係講緊我哋罪係點樣可以脫離到。所以咧就係講緊從嗰個丈夫同嗰個妻子咧結婚當中咧咁佢哋只可以咧係唯一個條件咧就係即係有一方即係死亡。咁當然唔係叫你行兇，唔係叫你做啲咩咁樣即係講緊一個好自然地嘅即係佢過咗身咁樣。咁所以咧喺呢度嚟講咧就引申落去咧就講緊叫我哋跟住就唔好貪心啦亦都因為咧我哋嘅即係誡命咧係本身係叫我哋活着嘅亦都喺7章嘅9節咧就係講緊即係如果講冇律法之前咧，講摩西之前嘅事啦喎咁都係上帝吩咐就做，上帝冇吩咐咁就唔算係罪咁所以咧嗰個律法框架咧嗰個律法框架係摩西嗰陣時有律法嘅框架咗佢哋要做啲乜嘢即係要禁食又要喺唔同嘅節期嚟敬拜上帝安息日又要即係去嚟揾上帝咁樣。咁呢啲咧都喺摩西嗰陣時去開始，咁所以因此嚟講咧，呢啲規條咧就當佢哋去守當佢哋做嘅時候咧，就衍生咗唔同嘅問題出嚟。因為咧，上帝喺當中咧，即係喺佢哋嘅明白當中咧，除咗呢啲寫到好 detail 嘅，即係不可變嘅即係條例啦，咁你實行當中咧，總會有啲細節咧係唔同嘅解釋，即係唔同嘅解釋就係話一路流傳落嚟，有唔同嘅派別，有唔同嘅睇法同理解又或者係點樣去實行咧？例如安息日不可作工咁，你知道佢哋都有好多唔同嘅睇法啦有好多嘅引述啦大致上就係講緊即係喺個會幕裏邊所做嘅嘢就喺安息日裏面唔好做啦咁再衍生出嚟就唔好喺嗰個時候去斂財啦，或者做一啲嘅動作咧係搬運一啲即係唔係安息日裏邊所預備嘅嘢。如果你係之前要預備嘅，你就之前去預備啦，係嘛？咁所以咧呢一啲咧就係當中佢哋嘅細節啦，咁使到咧本身唔係罪嘅事咧，因為呢啲咁嘅細節條例咧變咗成罪啦，因為咧犯咗咁我咪就係犯咗所謂佢括弧嘅罪咯。咁呢啲罪咧就唔一定每一次都生死嘅，唔係一次每一次都係犯咩窮兇極惡呢啲㗎係講緊得罪上帝嘅一啲嘅問題啦。咁亦都有啲時候係會關乎人嘅，譬如即係所謂我曾經講過，即係所謂唔小心偷嘢咁呢個唔小心偷嘢咧發生過喺牧者身上嘅，即係攞咗啲嘢咁
唔記得俾錢，咁啊行咗去呢個我知嘅10年前啦上過新聞添嘅，咁應該最終冇事嘅，咁但係問題係嗰時佢話佢趕住去港島，咁唔記得咗咁樣嚇。咁所以因此嚟講，呢啲不小心偷嘢咧，即係每個人都有機會㗎，唔係講笑啊！即係咁渾渾噩噩咁未瞓醒咁樣攞咗啲嘢咁又唔記得埋單咁樣嚇。咁所以咧，因此嚟講咧，喺呢啲嘅問題當中咧，如果冇律法，咁乜事都冇咯。但係有律法就框住咗我哋嚇。咁當然唔係話頭先嗰啲事件係啱啊。咁所以因此嚟講咧，我哋睇呢啲事咧我哋知得到咧，呢度講緊咧係再引入到去咧呢啲脫離咗律法嘅嘢咧，係耶穌幫我哋承受咗而且咧本身律法嘅功用咧，除咗啦括弧除咗叫人知罪，係要我哋得生命嘅，可以咁講。即係你唔做嗰樣嘢，咁你唔會犯法，唔會引申到一連串嘅生命嘅問題。但係在於佢哋嚟講咧，即係不潔淨咧，有啲時候咧不潔淨咧係講緊生命嘅流逝譬如好似女性咁樣係咪有月經咁我哋男性咁都有類似嘅狀況，就係遺精咁樣咁呢啲講學術㗎，呢啲亦都係我哋生理嘅結構，男性同女性其實都要排出。咁呢個排出咧，就係其中一項咧，上帝看為不潔淨，所以要洗衣服啦，所以要沖涼啦咁樣咁到晚上咧咁先叫做潔淨咁所以因此嚟講咧，呢啲嘅條文咧寫得好 detail 㗎，只不過咧即係唔係每次都要咁樣引用講咁樣咁所以咧呢度一直睇落去咧，由呢個夫妻關係啦，講到罪嘅即係問題點樣脫離啦，咁跟住咧到我哋肉體靈性嘅問題啦咁所以其實呢度咧個資料係即係應該係可以分開如果講到嘅話咧，都可以分開兩部分可以講下嘅，即係一部分可能講肉體嘅問題一部分咧講靈魂嘅問題點樣睇呢一段嘅經文咁樣咁同埋點樣脫離罪咧咁所以呢度點樣脫離罪咧，我相信咧都即係就算你冇背啦咁但係都相信咧你都會係即係睇羅馬書嘅時候都容易記住呢段嘅經文嘅，就係我真是苦誰能救我脫離呢個取死嘅身體呢？跟住又感謝神，靠住我主耶穌基督就脫離了。這樣看來，我以內心信服神的律，我的肉體呢係信服罪的律。咁先前呢，即係保羅亦都有講過啦，即係我哋不可以叫罪惡增多啦咁但係罪惡增多嘅話，又會唔會影響咗上帝嘅救恩呢？咁樣所以咧喺呢啲情況底下咧，就視乎即係喺當時嘅情景咧，就係講緊你有冇犯致死嘅罪即係當時嘅情景就會有一啲 detail 啦，譬如信咗異端或者係兇殺又或者當時嘅犯奸淫嗱，點解當時嘅犯奸淫同而家點解好似上帝唔多理嘅而家係嘛？我可以咁講啦，即係每個世界都有犯奸淫㗎啦，係咪？咁當時嘅情景咁淨係猶太人被佢管被猶太人去管佢係嘛？難道而家猶太人冇咩？即係而家仲要係喺當地有一啲嘅同性戀合法添係嘛？咁所以咧，因此嚟講，點解上帝即係會咁咧咁樣？咁你放心嘅，即係上帝係公義嘅，咁佢一定會審判呢樣嘢嘅。咁但係問題咧，嗰個情況底下咧，就係當時嘅情景咧，佢哋咧而家唔話完全冇當時嘅情景咧，就係好細個就會訂婚㗎啦，或者係已經拉比與拉比之間又或者朋友與朋友之間就有我唔夠膽話娃娃親嘅，即係唔一定係一定係單純呢一樣嘢嘅咁當時嘅情景咧，的而且確有娃娃親啦即係細細個咁即係培養佢哋兩個啦跟住咧就即係大個就俾佢哋結婚啦，有啲咁嘅狀況啦
咁啊，亦都有咧，就係拉比與拉比之間咧，覺得即係拉比嘅女兒咧信得過啊，因為咧即係覺得某個拉比咧係教得好嘅話咧，相信佢教女兒咧都會好嘅嚇，因為佢哋嘅即係家庭教育咧，常常都有一種親密嘅關係，常常都有一個禮拜，起碼都有一日嗰個安息日，就係咧同佢哋子女傾偈啊，同佢即係除咗即係屬靈上嘅敬拜，同埋咧即係去親近神啊。咁亦都會關心佢唔同嘅方面啊。咁我哋亦都睇得到咧呢啲成功嘅嗱，唔係講緊成功神學啊，而係講緊一啲網上高即係一啲嘅成功嘅猶太人，佢哋嘅教仔嘅方式，亦都係好多華人社區或者甚至乎西方社會咧都會效法啊，去學習啊咁樣。咁所以其實佢哋喺神嘅面前咧，的而且確咧喺除咗經商咧另外家庭方面咧，佢哋係非常之有一個門路去教佢嘅。咁所以咧有個叫做樂味門啦咁佢即係我哋翻譯中文啫咁就係教即係小孩子點樣長大嘅一本嘅書籍啦，大家都可以揾下嚟睇下嘅。不過就係簡體字嚟嘅咁咧，所以因此嚟講咧呢一度咧第7章啦咁我咧就會即係覺得咧佢越講就越深入㗎啦，即係講到已經係靈性同肉體嘅層面㗎亦都講到點樣先可以脫離呢個死罪亦都話俾我哋聽即係亞當夏娃嗰陣時啦上帝雖然啦冇個律法框住佢，但起碼咧係有一條 detail 就係叫佢哋唔好食嗰個果子。咁但係問題其實我哋人自己犯蠢啫噃我哋係可以分辨到嘅喎，因為你睇下夏娃係可以分辨到嗰個果子，佢認為美喎，所以咧其實咧呢個咧就係話佢認為好就以自我中心嘅，神以為好咧就係以整個即係嗰一日啦，同埋即係整個即係週期去睇咁樣係嘛？咁所以咧神看為好咧廣泛好多啊！我哋看為好咧，只不過嗰棵樹嘅果子啫咁當然啦，你話我先前都問過，如果亞當去睇見嗰棵樹，跟住如果遞俾女人又點咧？如果嗰個狀態係，我相信女人就會爛咗啦。我唔知大家即係有冇呢個咁樣嘅體驗啦如果你男人犯罪咧喺嗰個情況底下咧，我相信女人就會阻止嘅。但係而家問題狀況底下咧，就係個女人行先咧個男人唔夠膽出聲呢個狀態咧我覺得咧就即係除咗嗰個時代咧流傳到而家呢個現今嘅世代咧都係咁點解你哋男人唔夠膽出聲咧？咁當然啦，你驚我咩所謂即係現代嘅灌輸俾你聽就係話我驚即係同佢有咩爭執有咩嘈，咁冇咗個家呢個咧就即係每個人自己去細想啦所以咧喺呢一方面嚟講咧，我又冇可能勉強個人嘅。但係咧，我哋就要喺屬靈嘅原則底下啦，咁樣去講呢件事啦，就不可以單純就話邊個地位高，邊個咧喺家庭嘅上高咧就係話事嗰個，咁我就唔去講呢啲嘢噶嘛咁所以呢個咧就要各人去消化啦。好啦，今次就到呢度。